但係嗰啲姐姐咧就通常係 B 級嘅，哦，係啊，即係 C 貓或者以上，我話以上嗰啲，再以上嗰我話啲，以上嗰啲係行下咧，佢停咗喺度，係啊，跟住咧啲人真係碌落嚟先，係佢突然之間咧停低啊！大家要追 Rachel 嘅朋友，你記住啊，呢度環境係唔錯嘅，同埋佢要結婚喺澳門啊，超多人，你係咪覺得過嚟都好困難啊？係咯，你覺得慢手慢腳點招呼？厭棄啊，自己去睇。人生總會跌下坡，用溫暖的雙手驅走這風波。人生總要奮鬥，幾番風雨繼續走。若是你要擁有，一切靠雙手。呢班帶你見識下啲。嚟到旺角呢啲地方咧，最出名係呢啲建築材料，因為呢啲材料好多啲阿叔 uncle 啊，嗰啲工人嗰啲啊，所以咧離不開咧就有呢啲咩老牌嘅嘢嗰個地方，係即係嗰啲咧，好似佢嘅層次咧應該就會似嗰啲茶室嗰啲咩格格嗰啲，哦，但係嗰啲姐姐咧就通常係 B 級嘅。哦，係啊，即係 C 貓或者以上，我話以上嗰啲，再以上嗰我話以啲，上嗰啲係咁樣。係係咁即係如果你唔介意想見識下，都可以上去嘅。哦阿姨先啱我。阿添啊，因為我知你急尿，一見到呢啲就急尿開始。你記得去旺角定如果太陽喺個樓係就呢個啊，朗豪坊。之後上嚟睇，又唔知過啲 happy hour 未？但係上頂我都飲嘢好靚。於是我同啲朋友咧飲完嘢落樓下咧就搭小巴翻屋企，聽我哋講都好方便。咁跟住就上面有嘢食，商場、戲院、好長扶手梯咩都有嘅。同埋呢個係呢一個咧，全港嘅最長嘅一條扶手電梯嚟嘅。我知道你記得急尿，之後你呢個廁所乾淨啲嘅，係帶你上呢度屙尿好唔好？好啦好啦，呢個食嘢周圍都有嘅，係咪咁都好多人啊？周圍係咯，多到你係咪唔知去邊間鋪頭消費好啊？有時感覺係。唔係，首先係喺街邊裏面揾一個乾淨嘅廁所係咪唔簡單？啊，好難啊，跟同埋咧，住去到唔係男廁唔難等位嘅，打係啊你。兩個女廁係冇間。乖嘛，好艱難啊！我哋入到去有20個人喺度排隊，係咯，20個人。你知唔知道？所以咧，你哋唔知做香港人有種壓力係無形嘅，係呢啲細微嘢你要心你先知嘅。係有時間去廁所，有時諗定一見到樣靚啊，去咗先喎，唔得都要去嘅先係就係怕呢種你先。好多鋪頭都係話冇廁所喎。喂，同埋你如果唔係食肆咧，佢唔係咁甘願借俾你㗎。係你譬如打家樂大費，佢都冇相干。係譬如嗰啲真係私人食肆嗰類咧，佢唔免費你淨係去個廁所㗎。呢條就係啦。係啊，你知唔知試過行下咧，佢停咗喺度，係啊。跟住咧啲人真係碌落嚟先，係。佢突然之間咧停低啊！跟住咧，因為佢冇扶實呢個扶手電梯，咁有啲人咪碌咯，碌咗落去呢一度咯。你間網上係冇好似啊？哦，係啊。其實你網側邊好靚啊！上面頂樓咧係飲嘢，如果上面應該唔係加價加到飛起咧，我睇緊。係。我唔知而家咩價錢，好仲以前唔同。係啊，Sky Bar。去到上邊咧 Sky Bar 嚟嘅，佢個天花咧係整到好似天空嗰啲咁樣。以前我哋通常朋友飲嘢嘅時候呢度，因為呢度比較容易啲揾位。上面有戲院，有買嘢咩都有嘅。係啊。通常啲年輕人喺呢度消費啦，20零歲嗰種啊，係。因為搭扶手梯唔使搭電梯咧，可以上到頂。上到13樓嘅。係啦，我哋頭先搭嗰個扶手電梯上到8樓嘅，一路上到13樓啊，最高。你知唔知我中意旺角呢個地方？點解咧？佢哋咧遠離咗群繁囂嘅人咧，你唔發覺係完全睇唔到嗰啲人群啊，完全同我哋脱離咗嘅嘢。係。當你每日都翻工見到好多人啊，跟住咧等有好多人啊，地鐵有好多人嘅時候咧，你想揾呢個地方咧，係唔會再有咁多人嘅。所以我哋揀呢個地方，因為呢個地方係永遠都好一班人喺度。佢好多酒吧嗰啲咧係會嘈貓尾嗰啲嘅，我又唔中意啦。我同啲朋友喺度傾下偈啊咩成咧又幾舒服啦。所以你覺得呢種嘅舒服啊？就算你想兩個人，譬如如果兩個啊，如果譬如阿當提有 Rachel 嗰啲咁樣，係咪靚嗰啲啊？係咪？舒服啊，係咪？後邊呢啲係咪？不錯，冇錯啊！讀的記住啊！同埋呢度咧，你要坐耐咧，佢都唔會趕你走啊。而且咧，你呢度咧冇嗰種話幾夜幾日頭嘅感覺，其實你冇，你唔使理佢嘛。其實佢唔閂門就得㗎啦，係咪啱啊？而且而香港飲嘢咧，佢有啲叫 Happy Hour， 8點前咧，你攞order有7折啊咩食咁樣，係。其實唔錯㗎，係咪？係。有時譬如我哋而家咁嚟到傾下偈啊，
咪等你食啲乜嘢啊？enjoy 下就好咯。好似下邊個商場，你見到成扎人啦，呢個時想唔想同佢哋逼啊？你明我講咩係咪一上到嚟就唔好頭先嗰啲煩囂啊，係嘛？係咪？冇乜人嘈啊，係。你德隆坡識女仔要識得呢啲招數先得嘅，所以你成世第一個揀就咁解。等我慢慢探索下邊度最靚，OK？係咪有時啲錢你講下嚟？係對。我哋等陣喺馬來西亞翻嚟，匯美呢個地方。馬來西亞喺邊度啊？吉隆坡。我呢兩日馬來西亞嚟。我哋有朋友，我以前有喺度檳城。哦，你檳城啊？唔係，我朋友檳城。我哋哦。你點解我哋成日喺度拍拖啊？係啊，好 chill 啊！即係其實咧，有時咧收咗工咧，咁就嚟呢度休息一下咧，其實都係。有時我擔心啊，你知唔知我擔心咩啊？擔心咩咧？擔心阿妹揾男仔揾翻好似阿斯巴咁有品味嘅家嘅。所以你成日叫佢你唔好中意我。你唔好用我哋用 standard，你永遠都係知咗。你知唔知我哋做？而家要追 Rachel 嘅朋友，你記住啊！呢度環境係唔錯嘅，同埋佢要結婚喺澳門啊！播係啊！炒條廿四味嗰啲感覺唔同。我送酒啊，好啊呢個。啲餸酒最好用。嗰啲腸啊、麵包啊、橄欖啊、芝士啊。哦，好似英國咁樣。係啊。定係你生熟蛋？哇！生牛肉塔塔。哇！哦，佢係咁樣嘅。叉，佢咁樣，跟住咧，你就畢上去，試下。哦，你有搞呢個蛋喎，有個蛋，攪攪勻佢勻佢先。先。哦，好香真係。點解咁多咩？嗰個吹嚟㗎。真係好香。嗰個黑松露好香啊！哇！好香！講真，180幾蚊港紙，生牛肉塔塔黑松露唔貴啦，係咪先講？嗯，好靚，佢嘅牛肉好滑。嗰時我嘅高中低檔都大過。高唔高啊？馬來西亞好似冇咁長嘅扶手梯喎。其實呢個唔係最長喎，呢個係8樓同13樓嗰條嚟嘅。拍低嗰條最長嗰條。係。你哋覺得香港嘅消費同埋啲買嗰啲價錢貴唔貴？即係啲標價嗰啲價錢。係全部係少一半啦，有啲係平嘅，有啲係貴嘅，平係平少咁樣嘅。咁你都你覺得比較馬來西亞咧？不過馬來西亞，如果平嘅話，呢度真係好平嘅。係啦，因為佢頭先有啲，即係因為佢咧之前發生過事嘛，所以佢都要定期 check 下嗰條梯有冇問題咯。你咁你越夜越嚟。係咯。越嚟越光啊！即係話嗰啲燈開咗。嗱呢度側邊係啊，嗰度就係小巴站嚟。嗰側邊你見唔見到有小巴度？係啊，喺度。所以平時我同你幫我飲麵，我搭小巴翻屋企喺嗰度。係啦，所以好方便都落樓下。呢個同小巴都有分觀塘嘅，你使唔使試啊？茂名小巴都唔係好耐啫，搭小巴好識㗎。都好快嘅，不過茂名小巴嚟嘅。轉嚟轉去都好黃下。陣間我哋因為嘔出嚟咪？你記唔記啊？你想試先，你想體驗先。陣間咬啊，好驚！好驚嘔啊！我已經滑地嚟嘅。係啊，你睇佢 blur blur 地咗。喂，你有冇少咗係咯，喎？答你啦。即係飲到個個都面紅紅係咪？係全部臉紅紅，但係只好 blur。好似迪士尼嘅感覺先喺度。係啊，有啲因為佢燈飾落去咧，裝飾得幾靚嚇。呢度西洋菜街南街係超多人，全條街都係嘢食買嘢波鞋就喺呢條街啦。OK，一陣間你見到咩食啊玩啊嘅，你同我哋講，周圍都有。呢度咧時賣平價西裝上面有嘅，係電器咧都好多嘅。其實好耐之前咧，佢呢個封咗路咧，就係應該冇鬆嘅。唔俾車落行㗎。而家咧，因為佢已經係解封咗呢條街啦，就唔係封路區啦。咁所以咧就變咗以前有啲表演喺度嘅，而家就已經冇㗎啦。係啊，呢度咧其實咧係喺旺角入邊咧，喺度行到最尾嘅時候咧，呢一個銀行街最尾咧就會有好多嘢食嘅，好多美食啦。我哋而家咧就排隊買臭豆腐。我發覺有個記者喺邊度幫你食。係啦。你識唔識？唔識。唔食。你睇佢面好紅啊！面紅唔知做乜。係啊，好恐怖啊！睇，好似口十咁樣。
超級啲人真係啊係啊，講俾你聽，係。見呢個臭豆腐同埋雞蛋仔，兩件臭豆腐25蚊嘅，定下經。雞蛋仔13蚊。定下勁先。超多人，你咪覺得過嚟都好困難啊？超多人，超多人，咁到年輕人唔係中意呢啲嘢。有時候有睇國人啊嘛，呢啲好似我唔中意，係逼人，你食啲中國派啊？係斯文。如果你哋朋友叫你旺角朋友行街，有咩感覺？不要老公的手機。行街 OK 啊，唔好叫我排隊買嘢。係嘛？咁你好難揾到香港女朋友嘅咁叫佢自己排咯，我喺度等佢。樣。買嘢俾男朋友食要勤快啲，知道嘛？係咯，你咁樣慢手慢腳點招呼？嫌棄啊！自己去睇，下次我唔係。食啊！好耐啊！係咯，好熱啊！慢呢個嘢你知唔知我頭先講係整個雞人仔啊？嗰個電話撲一聲個邊個先啊？嗰度電啊！邊個？冇唔知喎，嗰個電啊！突然之間撲一聲，但係呢個13蚊算平講。係呢個13蚊。其實我話真啊，即係呢個。雞蛋仔食咩同你講？入邊腍，出邊脆。係呢個呢個食貨呢個因為佢呢個應該係剛整嘅，上次嗰個係翻熱嘅，乾乾淨嘅，呢個乾整嘅。好食啊！嗰班呢個。通常呢要即刻整咗食。你知唔知點解好食咧？佢個流量快啊，佢唔會擺喺度等。嗯。有啲賣唔晒嗰啲咧，佢賣咗擺喺度，跟住再整翻熱或者吹翻熱，佢都唔好食。佢啲即整即食即整嗰啲好食㗎啦。係揀咁耐啦。哎，白色的你吃不臭啊？哎呀，唔臭啊，唔臭不臭啊！啊，真的不能臭，真的不臭。佢唔中意食你個啤仔，你自己食啊。試下啦。因為啱啱有4嚿啊，你真係唔臭啊唔？臭啊，女人唔怕好臭嘅，唔臭，真係唔想咁臭喎。喂，係咪呢？係咪呢？係咪呢？唔臭唔臭食嗰落係唔臭。真係唔臭咩？唔臭。試一嚿啊！嗰隻唔係周圍有，黑色嗰隻係中國嘅，我唔係好中意厚厚呢隻係嘅，港式嘅。係咪唔臭？你睇嘅樣。冇臭啦，臭啊！冇臭嘅，呢度臭。冇臭。冇臭啦。呢個比黑色嗰個係好嘅。係係啊，嗱，你試下啦，你試下臭唔臭啊？因為建築地盤嚟。其實呢個建築地盤，你點試過？好。係啊，冇嘢。呢個公家吉嘢就係呢啲啊，就係呢啲感覺啊。我諗你今晚都咁樣執飽你哋啊！呢個頂唔順。但係佢好犀利，食完食晒。你想嘔啊？你好臭咩？冇嘛。跟住吃得完就代表不臭啦。咁誇張咩？哎呀！阿飛就專食呢種嘢，你覺得好奇怪咯。我都覺得冇臭，你臭啊！冇臭啦！喂，大家，我咧有個新頻道咧 create 咗出嚟咯喎。其實個名咧就叫做咧 Mango HK CCTV， 獅子個獅喎，獅爸，好多人問咧點解我哋咧開多個新頻道啊？你解釋下啦。點解咧？因為咧 YouTube 係一個大數據，係而且 AI 係我哋嘅老闆。嗯，對嗰見到你個頻道咧，係去到某一個程度多嘅影片嘅時候咧，嗯佢就唔會 promote 到咁多俾你，係同埋你每日有影片出咧，其實尋日嗰條佢當咗舊片，係咁佢又唔會點樣推廣俾其他嗰啲陌生嘅觀眾俾認識喎。係咯。落咗個心機啊功夫咧，全部好似白費咗咁樣啊！咁咧，所以咧，我哋有見及此咧係，我哋咧就開一個頻道，咁咧又唔可以一下子嘅，我哋遲啲。咁咧就會將我哋原有嘅頻道啦，可能就1、3、5係同埋星期日就出片。係另一個新頻道咧就係2、4、6出片。冇錯啦，咁大家記住，快啲去呢條 link 嗰度咧，就咧 subscribe 我嘅新頻道咯喎。咁點解要咁做咧，師媽？因為咁樣做咧，我哋啲片咧就係咧有多啲時間擺喺度，俾 AI 去 promote 俾一啲新嘅朋友睇。咁相對咧，我哋嘅觀眾咧就會多啲啦。係啦，大家記得支持我啊！唔該晒。好啦，拜拜。拜拜。記得訂閱同埋 like 我哋嘅 channel 啊！